啊！今日有班朋友約我嚟呢度食大餐喎。話咩大餐啊？佢話好出名嘅，有咩琵琶鴨啊、雞吞翅啊。咩叫雞吞翅？邊一間啊？誒，就後尾呢間啊，新式苑啊。雞包翅啊食得多啊，雞吞翅啊未食過真係。嚟啊，上去睇下係咩環境嚟嘅。 今日有咩鴨吞翅，誒有雞吞翅咁樣鴨吞翅 ，OK 啦，或者雞鴨啦都未吞過啲翅嚟，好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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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誒嚟看看看看，對面來是我，日日當回來，在還有在。 係先先都食嘢啦，以前係超班飯啊，太食，而且我中意食完都食飯啊，開玩笑嘅。你阿爸都自己鎖住佢啦，阿爸罩都行差咯，係啦，阿爸你叫切散嘅都行差咯，嚟到黃廚師，咩啊？有咩喂，個吊牌我係吹雷啦喂，喂，掌聲鼓勵。哦。 呢個唔係鴨吞翅，呢個係鹹蟹酸結。好嘅，食爽咧。睇乜？嘢係乜嘢啊？係煎肉客家魚咯。係灰椒喎。係灰椒喎。嘢灰椒啊？係煎咧客家喎。煎咧客家愛行多愛喎。客家炒行多炒喎。 哎，这主角是这什么东西？鸭吞翅啊？鸭吞翅，即頭先話鴨吞翅啊？啱啦！哇！喂，今晚而家吹雞人啊，我哋借咗啲喂呢味嘢真係咩咁鴨嚟啊雞啊？吞咗乜翅喺入邊啊？鴨即係喺口入邊吞啊，或者係屎忽嗰度塞落去啊？屎忽塞落去。哦，即係入邊全部都係翅嚟嘅。全部都係翅。 哇！個個都拍呢個主角，鴨吞翅。哇！仲叫一個武林高手啊，新式院嘅真係刀法如流，誒唔使用刀嘅。天狗翅喎。哇！即係前面嗰塊係天狗翅嚟嘅，一塊天狗翅咧分10個人食，即係黐牙都黐唔到嘅。嚇！黐牙都黐唔到。哦。啊！ 一隻鴨吞翅啊，喺度分10份人食啊！哇，老千幾蚊一份啊，12Q 啊，係要啲蝕啊！蝕得人嬲啊！天拜啦，鴨吞翅，突然間你試下背後嘅片啊，試下味道你就知道。 睇起嚟咧就好似食嗰啲花生糊咁，你錯了啊！比花生糊貴200倍啊！開玩笑啊！啊，鴨吞翅，鴨吞翅，添埋普通嗰啲翅啊，嗰啲普通翅係白色嘅啫喎，呢個全部係天狗翅嚟嘅，哇！開玩笑啊！多有才！哇！真係〜 75歲啊，食落去啊，即係長命100歲嘅，真係，你都識咁牛西開喎。哇！你話好唔好食咧？唔使洗碗啊，直情，你睇幾乾淨啊！
生啲就喺女仔，點解你咁肥咧？成個公到佢肥。喂，朋友有你啦！哇！呢個係乜嘢？各豬手。多謝啦，契媽，我哋新飾演，多謝 TVB 嘅安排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記得嚟新飾演鴨吞翅，下一次咧就係雞吞翅，雞吞翅就豬吞翅，豬咧好大隻，所以你5000蚊一餐嘅。睇先啦，而家吹拍先㗎。呢個推佢點啊？周啊！廣州魚肉麵，魚肉麵，哇！而且你真係有食到，你食好飽都冇所謂，但係你食開真係好想食。剪好種樣。剪。你攞個魚啊，個魚喺切到係咪好似紙咁薄嘅？嗱，個魚肉切到好似紙咁薄啊！紙人。入口即溶。正。廣州魚肉麵，大家一齊。